My birthday。婆婆，你仲認唔認得我啊？我係你個第幾個女啊？吓，好掛住你啊！你準備生日啦係嘛？嗱，首先喺度咧就祝你身體健康，生日快樂，壽比南山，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啊！吓，婆婆，到嗰日咧你就要飲多2杯。我有時間過嚟探你下，因為咧你生日嗰日咧我就要參加佛七，打佛七要做佛事，所以唔得閒直接同你視頻。喺呢度咧先發一個視頻同你預祝生日快樂先吓。阿彌陀佛啊！唔該，生日快樂嘛，可以。契媽生日快樂，恭祝你身體健康，萬壽無疆，開開心心過日子。我都係嘅，唔該你。阿姨生日快樂，祝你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然後呢打麻雀贏晒佢哋啲錢。Q 妹你好，祝太 Q 妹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能健健。祝太 Q 妹年年都更後生，更身體年年都更好。祝太 Q 妹生日壽比南山，福如東海，萬事勝意。祝你生日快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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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樂，伯母開開心心，健健康康。生日快樂，伯母，祝你身體健康，人健健，開開心心每一天。姑婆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萬事健健康康啊！六姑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健康康，開開心心。阿六姑啦，姑仔，姑啊，姑爺，你哋大家好啊！哎呀，六姑啊，你生日啊，少女嘅生日，你生日啦，祝你快生日到啦，預祝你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燒露露，年年去打麻雀，贏多啲錢，點喎？開開心心哈！祝你生日快樂嚟啦吓！等到我哋有時間去探你哈！身體健康，能健健，少白菜、青菜，六姑啊！祝你阿姑仔啦，六姑身體健康啊，能健健吓。契媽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聖誕快樂。Hello，契媽，好耐冇見啦！祝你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生日快樂！阿嫂生日快樂，壽比南山，福如東海，添福添少。太橋妹啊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福壽安康，萬壽無疆，健康如意，福樂綿綿，笑口常開，益壽延年。媽媽，年年18，祝你生日快樂，愛你啊！親家奶奶，恭喜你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啊！開心快樂啊！添福添壽。嬸婆，恭祝你生日快樂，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年年有今日，生日快樂！Hello， 美國契媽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啊？我係你嘅乾女兒大冰冰。記得我哋第一次嘅見面係喺七姐屋企，咁你嘅笑容啦，你飲酒時候嘅嗰份豪爽啦，仲有你擁我入你嘅懷抱嘅時候，同我講啊，我又多咗一個女兒啦。嗰一刻，我真係俾你溫暖到啦，所以
多謝你。咁早2日，七姐俾電話我，佢話俾我知1月3號就係你嘅生日。佢話希望我用視頻嘅方式為我嘅契媽送上生日祝福。哇！我覺得我好幸運啊，好幸運你可以為我創造呢一次送祝福嘅機會啦。咁喺呢度，我祝我嘅美國契媽歲歲安康，身體健康，笑口常開。其實有好多說話想講嘅，但係唔知道點樣表達。咁我如果掛住我嘅美國契媽你，咁我就會空出時間啦。我會去Sacramento睇你。咁到時咧，美國契媽你就好似上次咁張開懷抱，就好似呢個熊仔咁啦，張開懷抱擁抱我，可唔可以啊？我想念你嘅懷抱啊！所以多謝你嘅關心照顧。I love you, Happy birthday！ 我相信我哋好快會見面嘅啦，美國契媽。祝大舅咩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，心想事成。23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grandmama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 生日快樂，親恩啊！ Hello 六姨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，心想事成。Happy birthday， 婆婆。契媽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伯友，祝你生日快樂，長命百歲，龍馬精神。祝伯娘生日快樂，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祝新年快樂啊！又快到你生日啦，我先祝你生日快樂哈！一年裏邊人身體健康哈，萬事勝意哈。外婆祝你明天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2026年新年快樂！祝你生日快樂，你媽媽。Hello 阿媽，祝你生日快樂！我哋好感恩有你呢個阿媽。你辛苦咗一世嚟照顧呢個家，我好感恩有你喺度。我要祝福你福星高照，添福添壽，事事順心，幸福長伴，晚年幸福，祝你無量壽。我愛你啊！爸爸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身體健康，日日開開心心。婆婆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OK， 生日快樂，老媽子。媽，生日快樂，健健康康，開開心心嚇。外母，祝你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，生日快樂。Happy birthday， 媽媽。Happy birthday， 媽媽。Happy New Year。Cheese. Baby. Happy birthday， 媽媽。Cheese Happy birthday。我祝阿媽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打麻雀場場有糊食。1、2、3。OK， 你講啊吧。
講咩？生日快樂啊！生日快樂！祝個媽媽生日快樂！阿婆，祝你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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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愛你。